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收睇我個頻道嘅影片。呢條片咧係講關於破壁機。破壁機咧係唔係叫豆漿機啊？係破壁機。咁而家你睇到嘅咧就係即係打完之後咧佢會保溫嘅，保溫嘅。咁如果你要撳佢嘅觸摸嘅話，你嘅手一定要掂到佢身體，你先撳佢，佢先觸摸到嘅。咁首先咧就買個稱啦，自己買嘅。呢條影片唔係贊助片，係自己買嘅。60克嘅黃豆，咁我就稱咗啦，10克。倒落個杯樹，係大概係一蘇古換啦，一杯就係蘇古換嘅杯。然之後浸水啦，浸20分鐘，攪下，換水換2-3擺。然之後整走佢嗰個衣啦，整走咗之後就倒落去啦。咁破牆機點解叫破牆機唔係個豆漿機咧？破牆機其實咧係可以靠嗰支刀打碎嗰啲食物，然之後咧加溫煮滾。咁呢個其實係小米15克。15克嘅小米，即係 yellow millet。咁咧我就之後又加米啦，米係15克，過水過走去。米同 millet 其實係增加嘅營養，同埋咧係整嗰個豆漿出到嚟比較濃稠。如果你唔係咁濃嘅，你咪放10克咯，我放15克，比起濃嘅嚇。咁我加800 ml 咯，800毫升或者850毫升都得嘅。佢個蓋咧係一定要對住嗰度嘅手嘅，閂實。如果冇閂蓋，佢係開唔到機嘅。閂實，佢唔好打到出嚟啊！咁就開電咧，就左邊呢粒掣打一個功能就係豆漿，右邊嗰粒掣係幾時愛開，你可以即刻開，或者係8個小時之後開都得。咁等3秒自己開嘅。咁而家係開始打下先，攪下先，然之後咧慢慢加溫，加到100度之後，佢就死猛打足26分鐘 ，OK。就打到100度啦，咁00即係100度啦，然之後死猛打到嗰啲成嘅濃稠，打到佢好似真係變豆漿啦。要出煙嘅，小心要出煙嘅，冇摸佢，好熱嘅，大概80-90度嘅應該係有。打到濃稠啦，gelatinization啊，佢就整到嗰個水好濃咯。咁啊，出到一種濃嘅豆漿咯，係嘛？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唔按60克覺得太濃嘅，你咪減少50克。然之後大米小米你就放去10克度咯，就唔好咁濃啦，幾濃稠係嘛？呢條片好簡單嘅。咁如果真係幫到你嘅，記得訂閱讚賞。呢個叫破壁機 Thermal Blender。再見。